大家好啊，因為教練失聲啊，所以我係佢嘅一日替身。咁我哋今日去食越南嘢，呢個呢係蟹膏番茄湯檬，啲餸係幾好食嘅。不過個麵就有啲碎，一夾起就斷，唔 OK。跟住嗌咗個法式軟包，個餡呢係烤豬肉，正常冇乜特別。但係多數啲鋪頭都係法包嚟嘅，有軟包都幾得意。真係食得好乾淨，跟住呢個係牛油果沙冰，哇，勁結身，正。呢個湯檬呢個餡入邊有雜肉、豬紅同埋蟹膏餅，應該係唔錯嘅。見佢第一時間食晒啲餸，光盤行動之後呢，就食甜嘢啦。咁呢個係班蘭糕，質地望落去都好似幾煙人，幾好味咁樣。然後係紅豆糕同埋馬豆糕，正常冇乜特別。班蘭糕真係好推介，試過嗌咗3碟，大家去食嘅話記住要嗌班蘭糕。好，食完甜嘢清一清個胃呢，就準備成第2 round。呢個係法包，然後有個雞翼飯。我個牛油果沙冰真係好到，連條管都要清埋。呢個法包都係正常，個餡應該係有啲雜肉啊、酸菜咁樣，真係食得好企理，連張紙都要對接翻好，犀利。之後係呢個雞翼飯，正常冇乜特別，但我估應該有啲乾，汁都唔多滴。連泡菜都攞埋嚟撈飯。嗱，話口味完啦，就要攞多啲薑蔥嚟撈飯，睇嚟真係有啲乾。係絕對唔會係喺鹹嘢嗰度停低㗎。仲有甜品，究竟嗌咗啲咩呢？呢個甜品會唔會有 Encore 班蘭糕呢？好，睇下先。原來呢個糕點呢就有芒果糕、紫米糕同埋榴蓮糕，然後有個雜錦糖水咁樣嘅東西。呢個糕點呢，教練嘅食評就係唔甜，正常。但係呢個糖水呢，就係偏甜嘅，如果一凍食就好啲，不過就冇得揀，淨係可以熱食。搞掂清盤，連台都幫人抹埋。最後呢張單就係佢落多咗個班蘭糕，所以其實呢係3件嘅啫。話說失聲失咗成個禮拜，依家仲係沙沙地。呢一餐就係失聲前最後一餐，鮮菠蘿咕嚕肉，我次次嚟都會嗌，好食。豆豉鯪魚油麥菜，呢一間我之前都嚟過幾次，我最中意係佢次次嚟呢間鋪都係冇乜人嘅，可以直入。佢全部小炒都唔錯，但係整體都係偏鹹。如果中意食得清淡就唔啱啦。黑椒薯仔牛柳粒。唔該。加個飯咯，好食啊！啲薯仔燶燶地，肉都俾得唔少，但係調味真係重手嘅，一定要送酒或者送飯。涼拌魚皮，本身冇諗住嗌，不過 IG 有個朋友話好食，又真係幾好食嘅，好爽。好開心啊，勁大個，炸得好食，但係已經好夠味啦，唔使點醬。大家睇到呢度係咪以為係個蠔餅收咗個皮呢？並唔係。話說我失聲唔係因為病，主要應該係早排上堂用聲過度，又飲唔夠水。但係呢一餐飯呢，有一樣餸呢係送咗我一程，煎炸嘢我不嬲都食開噶啦，冇問題嘅。豉汁排骨蒸陳村粉同埋炸芋絲。
就係佢啦，鹹到我懷疑人生啊！我係好中意食陳村粉嘅，但係香港真係唔多，見到有咪嗌嚟試下咯。其實佢嘅調味係 OK 嘅，但係真係好重手。如果佢少50% 嘅味道呢，咁就應該好食啦。同埋排骨都唔算滑，唔算腍，有啲韌。推介大家嗌嚟試下，冇理由得我一個受傷嘅。呢個係師傅就嚟收工咗，見我嗌咗咁多嘢食，就話整俾我試下係咩料冇嘅。本身佢都冇講咩嚟噶，直接擺喺我張台度。哇！一食太好食啦，因為佢係甜噶，有啲懷疑個陳村粉就係為咗襯托呢個小食。好飽，其實好滿足嘅，食得好開心。但係第二日就冇咗把聲咯。好話說早一排啊，就話 Jollibee 個熱香餅竟然好食過麥當勞嘅，咁我就梗係要試下佢先啦。買咗5個包先。1號選手呢，就係雞肉蛋漢堡啦，又未去到擦紙膠咁乾，但又未去到好 juicy 嘅，不過不失啦。第二個呢，就係 pancake 火腿蛋包啊，正正常常喎，冇想象之中咁驚艷喎。第3個包，嗱呢個包呢有啲唔同啊吓，佢係牛角包嘅包皮噶，多一啲油香，好似好食啲喎。值得一讚嘅呢，就係食咗3個包都好啦，佢嘅蛋呢都唔係全熟嘅，唔錯唔錯啊。4號選手煙肉蛋 pancake 包啦，就係你可以想象到嘅味咯。下一個呢，就係鹹牛肉雞蛋包啊，都係大家想象到嘅味咯。值得一讚嘅就係佢哋嘅朱古力啊，係好味過 M 記噶。Round 2，大家冇睇錯，雖然你見到面前有個飯，但係真係早餐。食個 pancake 先啦，俾多咗次機會噶啦，但係又真係冇咁驚艷喎。嚟到 Jollibee 點少得炸雞啊！咁呢個飯呢都唔係淨係白飯嚟嘅喎，佢係有少少香料味嘅喎。快手清埋個飯佢，跟住梗係要食甜品啦。係咩甜品呢？飲完杯嘢同大家講，菠蘿批酸甜甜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呢一個士多啤梨吉士批，呢個好似好食啲喎，見佢好似食得快啲咁樣樣。食完早餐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又係收工陪我食飯啦。老排骨便當，作為半個大角咀街坊呢，其實那個我係睇住佢開嘅。當年啱啱開嘅時候真係好好食。佢而家做起咗，我覺得個整法好似有啲唔同咗，但係都好食嘅，合格有特色完唔會屌嗰隻咯。佢個奶茶都好飲。招牌蛋餅、小食拼盤同埋地瓜球。蛋餅冇特別，流鼻水都唔會影響到我食嘢嘅胃口噶。話說其實今晚我本身係想食另一間台灣嘢，叫好吃吃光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芋泥雞，有佢哋有杯芋泥奶奶，我覺得好好飲。可惜原來佢哋星期六係唔開噶，咁下次啦。台
台灣腸正啊，我中意食，但係成盤嘢都係冇乜特別，都係嗰啲咯。地瓜球就有特別啦，特別唔得喎，個皮好厚，咬到我牙膠軟。紅燒牛肉麵半斤半肉，黑糖珍珠鮮奶，佢啲珍珠好好食喎，好腍。佢啲麵我第一次食，啲肉都幾多嘅，但係冇咩特別。其實冇乜特別，都係一個好中肯嘅評價嚟嘅。只有特別好食同特別難食，我先會講。出街有時唔中伏已經好好噶啦。我喺度諗呢啲菜佢哋中間會唔會洗嘅呢？雖然我都係成鋪都對晒。又咳又流鼻水點算呢？飲珍珠奶茶啦，以毒攻毒。搞掂，返去休息，第日繼續返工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係新嘅替身，今日我哋嚟食燒味。我要個燒腩仔飯，好腩仔賣晒，腩仔賣晒，叉燒飯啦，個油雞飯一個肥叉例牌，係跟住飲嘢，飲凍華田啦，華田，可惜呢個腩仔冇晒，我哋睇下呢個燒鵝油雞飯同埋例牌肥叉先。哇，你睇下肥啊 ！OK， 咁我哋嘅教練就已經開始好快咁樣嚼啦。係啦，見佢食得咁過癮，我都有啲想食。嗱，呢度教練 show 一 show 俾我哋睇個肥叉，應該係想講真係好肥。OK， 食多陣就清盤啦已經，我諗佢個胃都應該開得差唔多，可以入正餐啦準備。哇，你望下清到一粒飯都唔剩。OK， 即刻睇下第二輪嘅選手有咩先。哇，今次係轉麵啦，睇嚟有個雞同埋唔知咩肉啦，跟住有碗好似清湯米線咁嘅嘢啦，仲有一碗叉燒燒鵝撈麵啊。我頭先睇錯咗，原來唔係撈麵嚟嘅，原來係泡菜嚟嘅。我心諗點解食下變咗碗飯出嚟嘅？OK， 話咁快清咗碗飯啦，係時候食碗麵啦。可能食麵對教練嚟講，只係好似我哋平時飲湯咁樣，食完碗飯一定要配碗麵。我見教練好似好中意蔥油，啖啖雞都要撈蔥油食。哇！呢個跌咗喺台度都唔好嘥，抌翻落去。OK， 話咁快呢，又清完一碗麵啦。正當你以為佢準備食飽嘅時候，唔知喺邊度又掹咗第二碗麵出嚟。OK， 呢個時候教練再俾我哋望一望啲餸啦，有叉燒啦、雞啦，同埋應該係豬肉嚟嘅，我諗。暫時係食咗2碗飯2碗麵。好啦，話咁快唔夠10秒鐘嘅時間，教練又食完第2碗麵啦。OK， 又去到下一 round 啦。今次係飯啊變翻做，我諗教練應該覺得叉燒最好食。OK， 清晒多餘嘢，拱晒一邊先。食到呢度唔知教練飽未啦，我就睇到好飽啦。大單嘢，相機冇電，唔知拍唔拍得晒呢？嗱，可能就因為相機冇電啦，所以教練呢度咧就食得好快，突然之間依舊都係一粒飯都唔剩啦，然後開始飲湯啦，飲咗2啖就冇電咯。好啦，最後埋單啦，我幫教練講埋，食飽好滿足啊！呢間嘢嚟咗香港咁耐，我都係第一次食，興奮又期待啊！因為怕排隊，11點一開鋪我就到。暖暖地嘅餐包，冇特別，有牛油就滿意。問店員攞多咗塊牛油，
牛油果脆卷你哋介紹嘅，冇服我喎，好好食啊！滿滿嘅牛油果，個汁係酸酸甜甜。墊底係冇味嘅白色脆脆，因為個汁太好食啦，我就倒埋落去撈埋食。烤蒜雞肉蝴蝶粉有蒜頭我就忍唔住叫，我係好中意食意粉噶，但係唔多食，因為貴啊嘛，所以好專業嘅食評真係講唔出。總之好食啦，其實好易滿足噶咋，你俾一劈 cream 一劈芝士我搭落嚟我就收貨。呢個係 lunch set 嘅跟餐沙律，唔要沙律可以要嘢飲，因為我嗌咗2個，所以2個都有。呢個係小餐館炸蝦意大利粉，都係有個 IG 朋友強烈推介我先叫。佢啲蝦雖然細細粒，但係炸過，所以索晒啲汁，好好食啊，好開心啊！因為想留翻個肚食蛋糕，所以我就嗌咗2個啫。紅絲絨 cheesecake 好大個，呢個味真係如果佢唔係招牌，我應該唔會特登嗌。好甜，但係又好好食。但係又真係好甜，就係每一啖咁樣不停喺度來回交錯。我覺得一般人真係 share 食會好啲。嗰種甜係如果你食晒成個，應該就會覺得甜到唔好食。檸檬紅桑子 cheesecake 呢個係店員介紹嘅，因為我行咗出個蛋糕櫃問佢邊個冇咁甜，佢就篤咗呢個俾我，冇介紹錯喎。我覺得呢個仲好食。Tiramisu 都係好甜噶啦，相比我覺得芝士蛋糕好食啲。哇，都唔使過千喎，屌好抵個壽司。後期點啊？好食啊！你介紹嗰個係最 Tiramisu 咧，都甜，但係好食嘅。呢餐食得好開心。有朋友話好食，馬上安排。巨人係我最中意嘅動漫，大家一見到就諗起鍾培生。終極之廣島蠔龍湯，好好食啊！好 creamy 嘅湯底，餸同麵就冇咩特別，正常好食。紅豆大盤燒呢啲其實係咪都係攞貨嘅呢？如果係嘅話，佢攞得幾好食，餡又夠多，皮又唔會太厚，同埋佢整得好脆。加咗一球麵，其實之後仲想加噶，但因為我臨收工嚟呢，已經冇得再嗌。另外加咗2個小食，炸雞同埋雞皮餃子，正常咯，都可以嗌嘅。炸雞就麻麻地。唔使講多餘嘅食評，行動話俾你聽，飲晒。呢個佢建議係食咗一半再撈個松露醬。好。黑松露鯛魚白湯，正常好食嘅泡芙。咁多個小食最好食係嗰個大盤燒。呢個湯都好好味啊，但係都係蠔嗰個好食啲。撈咗黑松露都好食嘅，但係個味好似有啲太長，好似唔撈仲好食。都係值得飲晒嘅湯。終於等到你攤凍可以大大啖咬。櫻花蝦醬油，熱啊！呢個就普通啲，同埋佢偏鹹，可以唔使試。話說有個小插曲，喺埋單嘅時候呢，職員係諗住唔收我錢，應該以為我係 foodie 嚟拍嘢，跟住我又堅持要俾錢，成件事就好滑稽啦。我哋喺間鋪頭度拉鋸，最尾我就劈低咗啲錢，衝咗出門口。唔係話幾清高，但係食嘢俾錢其實好正常啫。同埋你整得好食就更加應該俾錢支持。之前都講過啦，就算如果有餐廳邀請我都係會自費食。我就係一個普通食客嚟㗎咋，只係有個 cam 喺前面影住自己食嘢，所以唔使特別對待我。最緊要我唔好阻到人添。
好滿足。佢個蠔湯我覺得係值得嚟食嘅。又係啱啱瞓醒第一餐，有紙巾嘅餐廳係好加分㗎。沙爹湯揀咗豬頸肉同豬軟骨，椒鹽魚腐都叫得過，幾鬆軟。豬頸肉好食，豬軟骨我就覺得還好。呢個湯我見好多人都推介。嗱，你新番先，我唔係一個食得辣嘅人，我淡仔食10少㗎咋。我呢個都係嗌微辣，冇得再微㗎啦。所以可能因為我唔食得辣啦，就體會唔到大家講嗰隻好食有幾好食。同埋我覺得鹹咗啲。蒜泥白肉同埋糍粑。蒜泥唔夠多，冇特別，不過佢有青瓜墊底就冇咁流。話說川品呢，我都係睇住佢開。當年佢喺大角咀富多來嗰個商場仔，仲係一間小店嘅時候呢，係有飯食噶。我好中意食佢哋嘅椒鹽豬扒飯。皮蛋芫茜魚片，太熱啦！食咗呢幾碌嘢先，唔知點解佢叫牛奶糍粑，同牛奶係冇關係㗎，佢咪平時食嗰啲紅糖糍粑咯。韭菜餅冇特別，椒鹽魚腩。我反而最中意呢個湯，係我會返嚟食嘅湯。魚腩都唔錯，好厚肉，咁多個小食呢個最嗌得過，價錢又抵屌。我喺度食啊嘛，咁犀利嘅你啊，好勁啊！胡椒豬肚枝竹，有時食麵好尷尬就係呢，太熱我又食唔到，我又唔中意嘻嘻哈哈咁食，但係攤凍咗呢啲麵又會脹，麻撚煩。呢個湯冇特別，唔係唔好食嘅，但係就係咁咯。嗌多碟紅糖糍粑，佢唔係整得特別好食啊，但我想食啲甜嘅嘢，然後呢個係唯一一樣可以嗌。齊頭啱啱好，真係好舒服。咁黑仔，唉，濕撚晒，唔撚驚。嗱，如果聽得明呢句嘢嘅呢，都唔後生噶啦。添好運，我耐唔耐都會食，純粹因為近。蝦餃正常，馬拉糕係幾好食嘅。經典嘅雪山叉燒包，黑色嗰個係新嘅。叉燒包 keep 到嘅，好似食咗咁多年個味都差唔多，冇變。黑松露雞包冇黑松露味。話說剪片先發現原來冇錄到食燒賣，放心啦，冇得假噶，成間鋪都係人望住我，可以點樣假呢？碎碎係最好食。叉燒腸，哇，佢個皮點解厚咗咁多嘅？以前我記得係幾好食噶，依家唔撚掂喎。新出嘅脆皮年糕，紅糖糍粑啲 friend。牛油果炸水餃都係新品，又唔可以話佢唔好食，但係兩樣嘢係融合唔到埋一齊，各有各食嘅感覺。鹹蛋帶子酥都係新嘅，正啊，成粒蛋黃，不過食食下有啲鹹。豉汁蒸排骨冇芋頭扣分。蛋白蝦春卷，頭先上菜嘅時候擺低咗個鹼汁，唔肯定係咪點佢，點下又幾好食，咁點下咯。鹹水角點解冇咗煎堆嘅呢？之前唔係有嘅咩？
薏米爆豬維他奶豆腐花都係新嘅，比我想象中好食喎，個豆腐花幾滑。洛神花米網紅米蝦腸咁翹口嘅，呢個幾好食，嗌得過，但係睇返原來佢最貴45蚊，當我冇講過啦。鳳爪鹹咗啲，差唔多啦，就用糯米雞嚟收尾。忌廉杏仁奶茶都 OK 喎，糯米雞好似冇以前咁好食，但我欣賞佢有潤腸，可惜冇鹹蛋。食飽啦，俾你哋睇下食完嘅肚係點，就係裝晒入去啦。炸腩仔，肥嘅位好好食，肉嘅位雖然有啲乾，但係都好香，個汁酸酸甜甜，呢個要嗌。呢個係魚，有杯特飲同埋春卷。話說呢間餐廳係有個菲律賓籍嘅朋友介紹，嗰晚我好嘢去，但係都係全場爆晒，一個 local 都冇，全部外籍人士。我係第一次食，所以都唔知嗌啲咩，主要都係店員推介。呢個魚係凍嘅，酸酸辣辣，好食。不得了，佢上面係香芋雪糕，成杯嘢都好多料，不過我唔係好知咩嚟。雖然偏甜，但係好飲，我鍾意。呢個一定要叫，成晚我覺得最好食就係佢。食嗰陣其實我都唔肯定係咩，上網睇返先知應該係有豬肉、豬耳同埋豬潤，你哋 Google 下啦。同埋個飯係蒜蓉飯，不過我覺得冇乜蒜蓉味。甜品到，原來掛住食頭先冇影過肉，出邊係類似春卷皮，入邊包住香蕉加雲尼拿雪糕，唔會唔好食啦。雞蛋布甸好大個，味道你想象到，但係呢個質感我第一次食，比平時硬，好實在，唔係唔好食嘅，只係我第一次食啫，嗌得過。呢個香蕉特飲我就覺得麻麻地，太多冰，味道又冇咩特別。豬肉串燒調味好食，但係佢嘅肉質好實，佢又唔係乾嘅，但係我個人中意食肥啲嘅位。如果咁多個呢個我就唔會嗌。炒麵其實我嚟嘅時候都唔知佢有兩隻麵溝埋，都係店員介紹，但係好食啊，同埋佢好大兜。佢個碗係好深噶，裝滿晒，除咗豬之外，仲有雞肉喺入邊。呢個係埋單之後店員請我食嘅甜品，推介啊！呢間餐廳記得嗌鐵板嗰個。